一節新鮮嘅肺氣管啦，佢咧你會發覺佢裏邊係潔白無瑕嘅，你幾新鮮，係咪？睇下咧，你見到啲咩現象咯喎嚇？但係呢個部位咧，食煙啲人嘅喉嚨係咁樣，都可以話係呢個咧就係食咗60支煙嘅豬肺，咁你可以拍埋一拼咧，你見到個效果就會好大分別啦。有幾多個肺分別 ？OK，嗱呢一條氣管分別就係